Hello，各位同學仔，咁咧今日咧就係我哋嘅即係4月23號2015年，咁亦都係咧喺 BFS 前一晚咧最後嘅一晚啊 OK 嚇，咁啊今晚究竟有啲咩要做咧？有啲咩注意嘅事咧？咁我咧係會喺呢一個嘅片段裏面咧一次過同大家咧去分析㗎。咁咧如果大家咧温到一半啊，或者可能咧哇仲到而家仲温到一半咁大鑊係嘛？咁或者你啊好緊張啦臨瞓之前啊。想聽一聽嘅，咁其實都值得聽㗎，因為今日我都會講，即係喺呢段片裏面講都講唔少嘢嚇。咁其實咧喺度咧想同大家講，如果咧而家大家仲未瞓嘅，或者基本上咧大家咧温書咧都仲係冇乜方向，或者根本咧到而家呢刻都冇乜方向，甚至係都唔知温咩好啦。咁我建議大家咧就係話，咁呢個係我Andy Young 嘅 Instagram 啦，就叫 Andy Shines 啦。咁其實我喺Facebook 裏面咧已經有講，我哋有幾個唔同嘅連結俾大家㗎。咁其實就係最主要咧就係關於我哋嘅卷一特訓啦。我亦都喺 YouTube 嗰度咧錄咗咧就係個解卷嘅。咁就亦都好簡單，會講一個卷二嘅部分。OK，management 同 accounting 我都會講㗎。OK 嘛。咁但係繼續講到去咧，其實咧我好希望大家咧去到今日2015年嘅4月23號前一日啦。咁你記住咧，博盡無悔咧。就個個都識講嘅，你哋班友係嘛？但係咪真係識温呢？咁所以其實咧，臨尾我希望大家係即係你喺唔同嘅途徑又好，喺網上 download 到又好，或者喺上堂我都有講啊。咁啊，其實最後尾一定係對翻個咧 supplementary notes，即係成個 BFS 嘅curriculum咧，去對一對你自己咧有啲咩係未讀㗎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我諗我都做咗好多次啦，我就唔喺度慢慢去同大家去做補充。